3號強風信號生效，天文台預計6點或之前改發8號信號。受到風暴影響，書展下晝5點45分關閉。海南省三沙市舉行第1屆人大第1次會議。各位歡迎收睇呢一節新聞，我係李朗儀。3號強風信號生效，天文台宣布預計會喺下晝6點或以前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韋森特已經增強為颱風，下晝5點集結喺香港以南大約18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20公里，大致移向廣東西部沿岸。天文台表示，颱風韋森特已經增強為強烈熱帶風暴韋森特已經增強為一股颱風，天文台會喺6點之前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香港嘅吹東北風啦，咁部分地區咧嗰個風力咧係會因為個地形影響咧就受屏障㗎。咁遲啲咧就係當韋森特再行埋啲嘅時候咧，我哋係會吹呢個東風，跟住吹東南風。咁所以原本係受屏障嘅地方咧，個風力咧可能會突然間咧就係會係增強㗎。咁市民就應該留意。咁由於韋森特嘅移近啦，咁就天文台咧係會喺6點鐘或之前咧係會發出呢個8號嘅烈風及暴風嘅信號㗎。天星小輪宣布，由於海面情況變得惡劣，來往中環至尖沙咀以及灣仔至尖沙咀渡輪服務將會喺夜晚7點暫停。港九小輪宣布，來往中環同離島嘅多條航線將會停航。由中環前往榕樹灣同坪洲嘅尾班船將會喺夜晚7點半開出，前往索罟灣嘅尾班船就會喺6點45分開出。至於由離島往中環嘅尾班船，分別喺夜晚7點35分至8點開出。汪明希而家喺港外碼頭㗎，多唔多人趕船啊？係李朗儀啊嗱，其實咧成個下晝咧可以話咧嚟港外線碼頭呢度坐船翻去屋企嘅離島居民呢係有增無減㗎。咁而佢哋呢大多數呢都係得到僱主同意啦，知道呢即將係會發出8號嘅烈風信號啦，而可以提早收工㗎。咁我哋頭先呢都入到去呢係喺長洲嘅呢一個碼頭位置嗰度睇過啦。咁暫時呢船公司嘅職員就話呢尾班船呢暫定會喺7點40分開出，不過呢有待公司嘅長部確認。而呢而家呢陸陸續續呢越嚟越多乘客呢嚟到呢度搭船啦，船公司亦都係加開咗普通船嘅班次。咁至於高速船方面呢，就暫時咧嚟緊嘅一班呢都已經係滿座㗎啦。咁可以睇到咧，隨住韋森特咧逐漸靠近本港咧，市區嘅風力咧都係逐漸增強啊！即使係有瓦遮頭嘅地方咧，不時咧都會撇到雨。咁海面上呢亦都有比較大嘅白頭浪。我哋會繼續留意住咧港外線碼頭嘅情況。而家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啊。好，唔該。而港鐵表示會加強服務。郭麗婷而家喺中環港鐵站㗎，咁港鐵有咩安排啊？係啊，李朗儀啊，咁由於受到風暴消息影響啦，唔少公司咧都俾員工咧係提早係放工㗎。咁喺4點鐘開始啦，中環港鐵站呢一度咧就提早進入咗人流嘅高峰期。咁月台呢一度咧一度係非常之擠迫㗎。咁之後咧，港鐵就實施咗人潮管制措施，咁包括咧係暫停部分閘機嘅使用。咁而喺站內嘅扶手電梯咧，可以見到亦都係停止服務㗎。市民呢係要由扶手梯咧步行啦落嚟月台呢一度，咁大大咧減少咗月台擠迫嘅情況。港鐵就話咧喺個別嘅車站啦，如果係人流過多嘅話咧，佢哋都會加密班次，咁希望可以疏導到人潮㗎。咁喺中環港鐵站呢一度報道暫時嗰一段落車時，交翻俾李朗儀。好，唔該，睇下其他消息。